第3集7路跑，點解要呢個喎？咁有呢個，呢個真係真。我哋啲路跑第一間，嗰間行到尖沙咀好，我哋路跑。tap 多幾下咧就會出嚟，要 tap 多幾下先。係 tap 啊，唔係豬啊！我哋係咪真係見一間飲一間㗎？加一支歌 ，high ball， 最起碼我揀到隻哦，因為我揀到隻。你中意呢個？你中意邊個啊？我中意你啦。我呢個好飲啲嚟，明治提子朱古力係咪啊？我教嘅咯，但係我揀嘅咯。嗱，傳說中嘅 Apple 姐就喺度出現啦。Apple 姐就係而家廟街為數唔多嘅歌座其中一間嘅話事人。10年歷史嘅美都餐室，同我一齊試下招牌菜凌空咕嚕蝦球炸麵。可唔可以唔好嗌咧？黎耀輝，不如我哋由頭嚟過，我哋由廟街開始。而 Game Recommend 又係我 Amos 啊！今次我哋轉下玩新嘅嘢，一日男友變咗春光乍泄嘅主題係老派約會。我 Amos 飾演何寶榮，阿 Rock 就飾演黎耀輝 ，Max 導演梗係王家衛啦。話晒要向王家衛電影致敬嘅，我哋梗係亂咁嚟亂咁拍。有時空交錯又亂咁剪咁樣啦。今次冇故事性㗎，我唔知你明唔明，睇唔明嘅唔緊要，睇落去先。第一章7醉酒路跑。有人話開始拍第3集，係 I do 1 I do 2 I do 3 I do 7 11。今日個主題第3集7路跑，點解要呢個喎？咁有呢個，呢個真係真。好，我哋啲路跑第一間，嗰間行到尖沙咀好，我哋路跑。抹茶一支歌 ，high ball， 最興嘛？佢哋媽咪係啊，抹茶呢個咧係綠茶 high ball。先飲先得㗎。點啊？好凍係咪？佢抹茶同埋士多啤梨味咧夾得好好。係兩個味超融合。3%吓？士多啤梨加綠茶啊？你幫我試下先。士多啤梨味濃嘅，開始女嚟啊！寫開始女，但係佢嗰個綠抹茶味咧係士多啤梨完咗之後，你 tap 多幾下咧就會出嚟，要 tap 多幾下先。係 tap 啊，唔係豬啊，唔係豬啊！我哋第一間完，我哋第一間完啊，7加火幣加火，一轉翻有間7啊！好咩嚟㗎？黎耀輝，黎耀輝浩嘉頓咯，好似好正喎。喂，咁我哋係咪真係見一間飲一間㗎？係啊，唔好射我啊！哇，好飲啊我。冇咁誇張啊！哦，因為我揀到隻哦，因為我揀到隻影發到，影一隻，我拍到啊頭先講。我 OK 喎呢個都。烏龍茶嘅浩嘉頓啊嘛。誒，佢其實唔會咯，佢其實唔會咯。我哋就飲酒嗰啲人先拍，佢飲酒我拍佢 ，OK？而家想玩咩？我要話呢個咧，七仔蜜蓉，係我真係七仔蜜蓉，你開始。唔係啊，我哋你影我氹咧，因為我知我靚仔係，跟住咧要係啦，我哋揾緊真路。某人咧，係咪某人話要試過咩啊？朱古力味，而家要揀2支，咁啊提子就提防騙子嘛。係提豬，依家係真露再加朱古力，大刀，美麗刀，喐嘅，高，明治提子朱古力係咪？明治青提子嗰個朱古力咧，我都會肚餓。誒，清腸胃咯。烏龍茶，烏龍加摸醬。第4 round， OK， 好鬼孤寒噶呢個導演，咁咩咁流？烏龍蜜桃，烏龍醋，烏龍蜜糖。你中意呢個？你中意邊個啊？我中意你啦。我呢個好飲啲嚟。嗱，阿黃道都話 OK 啊，黃道，因為係我教嘅咯。但係我揀嘅咯。土味 soju 加烏龍，抹茶米松呢個。
你好多酒噶啦，已經係你知道。我飲到嘅茶底係勁，你咧茶味濃，即係哇即係會，走啊即係會！Johnson BB 嚟咗啦，Johnson 我幾靚仔，完全唔 feel 真係有好豬酒啦有酒喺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最好味係你個啤酒先，茶嗰啤酒先，茶嗰個啤酒先。第二係呢個啦，因為我揀啊。Stop，暫停一陣先。其實拍醉酒路跑之前2個鐘頭，發生咗一單嘢。話說我哋行下廟街，竟然見到出晒名嘅 Apple 姐，即刻捉佢訪問先啦。Apple 姐係邊個？你睇埋咪知咯。你知啊？嗱，傳說中嘅 Apple 姐就喺度出現啦。Apple 姐就係而家廟街為數唔多嘅歌座其中一間嘅話事人。歌座係幾十年前廟街開始流行嘅，有得飲茶、有得唱歌嘅地方。其實你到時候嗰時已經係差唔多接近40年㗎啦，1年翻嚟嘅，21年翻嚟嘅。之前21年之前我記得係19年度啦，1920年度啦，我就喺度唱咗1年。哦，但係平時都好多哥哥姐姐落嚟唱下歌其實啊我。哋呢度唔係㗎，我哋其實呢度好靠係自己啲客㗎，熟客仔。係啦，山客就真係好少啦，吸納唔到太多山客啦。同埋本身而家生意真係難做。依家但係你介唔介意？譬如嗱，我都有啲日本朋友啊，或者台灣朋友好多嘅，我帶佢嚟玩得唔得㗎？可以一樣咁嘅收費啫嘛，唔係啊會收費，一樣咁嘅收費㗎。不過我諗，如果你話你帶嗰啲朋友落嚟，就最好都係揀閒，因為夜晚點解咧？我會呢啲時間嚟。我試過係前日禮拜5有2個女仔係大學生嚟嘅，係我嗰晚個場爆晒，我真係冇位俾佢坐，佢坐喺後邊買咗2張門飛，飲杯茶，體驗下究竟廟街呢啲歌壇，你哋所謂嘅歌壇叫咩地方？係啦，我哋叫歌壇或者歌座，係啦，一定唔係叫卡拉 OK 咯呢度，唔係，係啦，因為本身你講緊去彈緊嘅係 live band，係啊。只不過後尾我哋真係啲生意差咗咧，就冇辦法，我哋要再加個卡拉 OK。係就係有人問點解你要唱100蚊隻歌？我其實呢個問題到而家我答你唔到，因為呢個係早人哋做落嗰個乜嘢定價嚟㗎嘛。係啦，定價嚟嘅，有機會總之因為官方就日頭50蚊，8點開始就100蚊。最即係如果想體驗咧，其實俾20蚊就得㗎啦。 20蚊就可以。係啦，你可以聽人唱歌，唔使上台唱其實你歌可。以買張飛20蚊，係想唱首歌嘅話就係50蚊，唔唱嘅我哋係唔收費，冇額外收費，冇錯亦都冇你哋出邊所講嘅最低消費。 20蚊係嗰杯茶嘅價錢。係啦，真係。係啦頭先有飲。如果你哋需要其他飲品，我哋可以幫你喺出邊買。好犀利喎。係啊，犀利啊！係啊，即係良心企業。唔係，同埋我覺得係大家可以下晝嘅時候嚟就係啦你又舒服，係啦，係啦，招呼我可以招呼到你哋同你傾下偈。係啊，喺唔同渠道裏邊要一到 Apple 啲嘅係啦，風一來其實廟街歌座或者歌廳剩翻幾間㗎咋，今次撞到 Apple 姐，有同佢傾偈。Apple 姐真係好有型，簡直係女中豪傑。如果大家仲想體驗下呢個廟街嘅文化，真係要揾 Apple 姐去支持下佢啊！喂，大家睇到呢度，未 follow 我哋2KM 嘅朋友仔，記住 follow、like 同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記住撳埋個鐘仔，先唔會錯過我哋嘅新片㗎。如果有邊個靚仔想同我哋合作，或者想我哋訪問邊個嘅，記住留言俾我哋2KM。好啦，我同阿 Wong 又會同 Apple 姐唱翻2嘴先。我今日帶去懷舊嘢，係啦，個古仔就係最中在雨中我送過你，在夜裏我吻過你，在瞬間我擁有你。你說人生有雨我不言語，只要默默地承受這一切，誰才想不起你曾來過去。太多風雨間，編織我交錯夢幻，曾與你真心的臂彎，伴我走過天南，路上奔曉波折再一彎，一天想到歸去但已晚。犀利
犀利！歌就係唱完啦，行廟街行到有啲肚餓添。今日主題係老派約會，咁不如去冰室食飯啦。咁我就揀咗有70年歷史嘅美都餐室，同我呢邊試下招牌菜凌空咕嚕蝦球炸麵，仲有佢未飲過嘅滾水蛋。即係蛋係啊，落胡椒粉都得喎，其實係啊，真係，不如試下落胡椒粉啦，冇咁腥，蛋嗰啲腥味喂。我 OK 嘅，聲你。連線。我唔知呢個咩啊？咩點樣整好啊？即係要佢個凌空感啊！凌空感咁啊？可唔可以唔好嗌咧？天氣選擇。哦，我食啊！你講先啦，華東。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世代傳承。哇！都幾夾㗎，我見到，都幾夾。即係除咗世代傳承暖啊，係因為哇，唔係因為而家可能有好多謬誤對於呢一種嘅歌廳，所以佢要嘅誤會啦，係啦。咁尤其是而家有一班新嘅年紀嘅人出嚟咧，呢個我哋張師或者再後生輩嘅，佢哋可能冇機會去睇到或者去見到一啲以往好平民化嘅體驗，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。呢好似我哋頭先講，我哋都係即係好驚驚咁樣，即係驚咁但係你未驚，但係你未入去之前個感覺係咩？底下未入去之前我就覺得，其實會唔會唔俾我哋入去咧？或者係你有冇驚到？一下咯，但係好勁我覺得佢哋啲姐姐，即係一個歌手喎，嗱，因為你收費啦，你要50蚊一首歌啦，咁你要識晒成個 file 嘅啲歌，佢揾得翻嚟嘅歌手全部都係有啲 performance 嘅經驗嘅表現。嗱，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叫老派嘅約會啦，咁係提 Part 2第2集，係 old school 嘛你，都幾得意嘅，我覺得係想揾一啲新啲嘅地方俾大家，真係朋友仔嚟拍拖啊，或者係一啲新嘅體驗啊，我覺得係唔錯嘅，係啦。即係你叫啲人去廟街度唱歌啊？係啊，你入去揾阿 Apple 姐，邊有 member 夠膽入去唱歌啊？50蚊一首啊嘛。係啊，50蚊一首 OK 㗎。係啊。會有人同你唱啊，係啊，係會有人同你唱。係啊，你齋聽都得嘅，冇得自己唱嘅，齋聽20蚊，齋聽20蚊。飲杯茶咯。童年回憶冇嘅歌壇，我唔係喺度點唱㗎。雖然我唱《夕陽之歌》，我以為咧乜笑嗰啲咧，我12笑。係啦，咁再見啦，下集見啦，我哋，拜拜。2KM，2K Man，講啊，2KM，2K Man，黐線，拜。